有女啦，男男女啦，女女男啦，男男男女女女女啦，咁啊，係咪有埋啲？係啊，咁佢哋先睇到原來咧係一啲做愛嘅動作。咁但係咧個廟又好得意嘅，咁喺外牆啦，咁啊好多朋友仔唔知咩事嗰啲咧就哇點解咁嘅咁啦。之後咧，但係行到入個廟咧，入邊冇嘢㗎，入邊好樸素嘅，牆就牆咁啊真係一間廟嚟嘅。好普通啲冇晒啲咧，最難嘅動作又交幾專業嘅人士做啦。咁我就做啲比較簡單。不過咧呢個啤牌版咧，性愛瑜伽 Kama Sutra 版咧，使用力咁。其實我覺得咁樣 make sense 啲啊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呢個動作要男仔自己做埋嘅話，要動物即係動物同動物，唔係人同動物。嚇死我！狗仔嘅驚啊！哇，超熱鬧，男男女女，女人好多女人出去買嘢啊 disco 係啦，玻璃活 disco。咁我冇去到，因為我叫嗰啲團友去咧，跟住佢哋唔想去，又唔敢去，閉埋隻眼都覺得有啲毛管戙咁樣，有少少啦。咁所以我覺得。